完全唔知咩嚟嘅嘢啊，放邊度都唔啱，啲位置都錯嘅，放極都係錯，點算玩到燥底喎呢隻 game。OK， 嚟第2集啊，2007年，大家好啊。咁睇嚟而家應該已經讀完大學開始工作咯喎，應該係啲服裝設計工作咁樣啦。睇本身已經有嘅佈置，應該唔係自己出嚟住噶啦，應該係同人同居。咁上一集可能就會講得比較多少少自己嘅嘢，咁今集就可能會再睇下佢屋企裏邊嘅佈置，可以帶出到啲咩嘅新嘅故事，即係可能畢完業之後工作嘅經歷咁樣啦。公仔應該係佢細細個留低嘅公仔嚟嘅，咁呢個女主角應該都幾念舊嘅一個人嚟。我見好多擺設嘅話，都好似係本身已經細細個留到而家嘅。有一個 dummy 公仔，呢啲 dummy 公仔通常都係貨翻可能屋企想幫公仔做自己設計，即係唔係單純買一個人哋已經設計好嘅公仔會用到嘅工具嚟嘅。咁應該都係關乎佢份工作㗎啦，一啲比較動漫設計嘅，應該係呢個我估㗎啦。因為睇翻個廳裏邊嗰件橙色嘅，好似貌似美少女戰士嘅衣服，應該都係從事啲動漫設計或者漫畫類嘅工作，或者故事主人翁其實係一個中意 cosplay 去動漫節嘅人。我自己做咗咁多年嘢之後，都好少去動漫節啦。對上一次去都係中學嘅時候，同同學一齊去。同樣啦，簿嘅話全部掉晒上書架上邊。我唔係好中意將啲簿放晒喺台上邊，堆到一座山咁高。OK， 係菲爾鐵塔，應該係一啲手信或者一啲去旅行一定會買嘅紀念品。但係女主角都已經出過多次噶啦，唔知係自己去啊，同屋企人去啊，定係同男朋友去呢？我見到仲有好多書，睇嚟佢仲保持一個好愛學習嘅心態啊！一個藍色嘅手掣，仲有一部唔知咩嚟嘅嘢。呢部呢，有少少伏筆就係，我都完全唔知係咩嚟，所以放嘅位置都亂咁放，即係好似而家咁放喺個地下度有樹。但係個藍色手掣嘅話，會唔會係一個男仔嘅屋企嚟嘅呢？OK， 話口未完啊，有個粉紅色嘅手掣啊，應該係紅色。咁睇嚟佢係同男朋友一齊搬咗出嚟住，咁就應該唔係同朋友噶啦。咁因為我始終都係個男仔啊，咁其實我都唔係好知道女仔嘅諗法會係點。如果未結婚同男朋友一齊同居，大家嘅感覺會係點？會唔會覺得會多咗好多拗撬？有嘅 DVD 機。呢個都係女主佢細細個已經有嘅一部 DVD 機，都已經隔咗咁多年，時代應該好進步，咁仲留住，咁佢真係一個好似我哋啱啱所講，佢係好念舊嘅一個人嚟嘅。咁通常念舊嘅人嘅話，保存嘅東西，可能遊戲啦，見佢都保存得幾好，咁所以呢個男主角應該要好好珍惜佢先啱嘅。但係點解會就咁交由一個女仔喺自己屋企裏邊去將自己嘅嘢搬翻晒出嚟，而唔幫手，全部都係要女主角自己去做翻，一啲都唔合理。呢個位置又梗係要強烈譴責呢個男主角噶啦，為女性發聲係必要嘅事情嚟啊嘛，仲要成個廚房啲碗都冇洗過。嗱，呢啲就係拗撬咯。啱啱所講同居嘅話會有嘅拗撬，就係邊個去洗碗，邊個去做呢樣，邊個去做嗰樣。咁正常嘅話應該分工合作噶嘛，連個曲奇餅罐都係嗰陣時留低嘅，留咁耐，玻璃樽應該還好嘅，希望去埋膠樽先啦。又係呢支好似洗潔精咁嘅檸檬汁，如果佢係新嘅咁冇問題啦，但係如果佢係舊嘅呢，佢一支檸檬汁可以用幾耐？唔係洗潔精可以用幾耐呢？原來呢個嘢係冰箱貼嚟嘅，如果唔放埋佢完全唔知。佢嗰個圖又咁細個，都幾精緻啊！一定會
將自己中意嘅嘢，可能紀念品嗰啲買翻嚟去旅行又有，或者你去12蚊店見到得意嘅，你都會買翻屋企，無論佢有冇用都好，普遍人都係咁。我又見到你啦，平底鑊卡關嘅第一次就係呢個平底鑊，但係今次已經冇位置俾我掛好佢啦，我唔知放邊度好嘅。玩嘅時候唔應該放翻落櫥櫃下邊啊，冇錯，果然櫥櫃下邊有個位置可以俾我放嘅。嗱，個煲又可以放埋落去，咁睇落好似會再整齊啲嘅，始終多咗位置，多咗空間去擺一啲唔同嘅雜物咁樣咯。OK， 咁再嚟呢個係都係細細個留過嚟嘅嘢喎，睇嚟女主角去讀大學嘅時候都應該冇乜點樣返過啲咩特別兼職。我見佢用嘅嘢全部大部分都係本身已經有喺度嘅嘢，仲要係細細個遺留落嚟嘅東西。而呢一件東西紅色呢嚿嘢呢，我都仲係唔知係咩嚟嘅，會唔會係多士爐？即係外國人呢好中意用嗰啲飛碟機啊，係飛碟機，應該就係飛碟機嚟。唔係喎，之前都有個多士爐嘅喎，咁呢個應該就真係飛碟機嚟㗎啦。但係我見淨係得曲奇餅，有冇見過有麵包有火腿？咁佢個飛碟機平時係攞嚟做咩？攞嚟鋪塵。咁啱啱廚房就搞掂㗎啦，應該我諗啦，應該唔會有其他廚房嘅物擺喺其他箱。而家到個廁所呢個位置，咁有牙刷嘅本身，咁應該就係本身男生用嘅東西嚟嘅。咁就，但係點解女主角嗰個 M 巾會喺個地下嗰度嘅？佢究竟有幾唔尊重女主角？呢啲嘢唔受得潮嘅喎，雖然佢裏邊吸濕啫，仲要啊！成個廁所得一格嘅置物位置係畀女主角擺風筒、擺化妝品，其他位置我見全部都係本身呢間屋嘅主人放低嘅嘢嚟嘅。唉，揀咗一個咩嘅男朋友啊？沐浴露、沐浴露、沐浴露，應該係洗頭水嚟嘅，唔係單純淨係得沐浴露嘅呢度。而家有個 M 巾出現咗。咁睇嚟，佢搬過嚟之前已經有喺呢度同男朋友一齊瞓過噶咯。咁應該係完咗大學之後，佢先真實咁樣搬入嚟。咁睇嚟，呢個男朋友應該係出邊認識噶，唔係喺學校裏邊認識。咁因為一般喺學校認識嘅話，都唔會自己搬出嚟住啦，有宿舍噶嘛。大學應該係話。差不多執好晒啲嘢，完成呢一次嘅搬屋噶咯。呢個藍色嘅嘢我玩到而家都未知佢係咩嚟嘅，咁就求其放住先啦。另外喺個廳嗰度呢，見到有個爬蟲缸，咁睇嚟呢個男仔本身係一個幾中意爬蟲嘅人嚟嘅。OK， 放住喺廚房先。我本身以為都係嗰啲煮嘢食嘅電器嚟嘅啫。OK， 最後間房得翻一個箱，咁就搬啲嘢出嚟啦。咁應該係一對爬山鞋同埋一個爬山用嘅袋，因為一啲爬山嘅選手呢，佢哋會有個攞嚟裝美粉嘅袋放喺背脊腰帶嗰度，咁就放翻可以增加佢手裏邊嘅摩擦力同埋減少啲手汗，令到佢哋好跣。咁睇嚟女主除咗係一個服裝設計師同埋一個中意打機嘅人之外，佢都幾愛好一啲戶外活動，因為無論啱啱見到足球啦、飛碟嗰啲都係。咁就應該係開始收拾最後嘅衣物啦。雖然唔知個箱裏邊係咪仲有其他奇怪嘅物品啦。咁啱啱呢個位置開門卡櫃，我諗好多人都試過，淨係打開咗個櫃桶，跟住諗住開第二道門嘅時候，唔記得咗閂個櫃桶，然後就俾拎暴龍。細細個做呢個動作嘅時候，一定會俾阿媽鬧，撞爛晒啲嘢。咁而家就開始收拾埋最後嘅衣物啦。咁就因為本身呢，佢個櫃裏邊呢又冇咁多嘅衣架可以俾我掛嘢。咁所有 T 恤嘅話，基本上都接起劈埋一邊。我應該擺錯嗰啲位置，有啲東西唔應該喺個櫃裏面出現嘅，或者佢可以擺得再好啲。而家先跳出一件佢而家翻緊兼職嘅衫。咁睇嚟，應該係得女主佢自己一個有翻兼職，因為我冇見到有其他嘅服裝係 for 男性嘅。而家呢一個應該係 7-Eleven 便利店裏邊兼職會用到嘅一啲圍裙。咁另外呢度又拎咗一個瑜伽墊出嚟。咁睇嚟佢除咗健身爬
爬山之外，咁佢都應該有做一啲瑜伽類別嘅運動咁樣啦。咁應該都幾健康，因為睇佢都有自己愛好嘅活動，咁佢應該都 keep 得幾 fit 嘅。咁細細個嗰陣時仲話佢唔係好高，咁爬山嘅話手長腳長，咁佢應該都真係成長得唔錯喎。OK， 又係一個舊陣時嘅一個垃圾桶。咁呢個垃圾桶本身擺喺廁所咁啊，放翻喺廁所啦，都冇咩其他位置可以放噶啦呢嚿嘢。好，接下來就 skip 啦。2000 years later， 咁就差唔多都完成晒成間屋嘅佈置啊！咁我一直就喺度不斷揾。咁呢個藍色呢嚿嘢係咩嚟嘅？咁擺咗去廁所嗰度，佢出咗一個觸電嘅符號。咁睇嚟佢應該真係一個電器嚟嘅，但係我就玩到而家都唔知佢係咩嚟嘅。咁就都要，嗰陣時玩都要用 AI 睇一睇。AI 話俾我聽，其實呢個係一個遊戲機嚟嘅。咁而家呢，就要將佢放翻喺電視機嘅隔離。咁我本來諗住睇可唔可以塞到入去呢個夾層櫃裏邊，但係好似唔得，因為太大嚿啦。呢個位置突然間彈一彈，係因為我一直諗啊，揾咗好耐都揾唔到啊，點樣可以放？啱啱話放落個碟櫃嗰度，而家先開始進行，就將啲碟搬出嚟擺翻好佢。咁而家個位置終於啱啦，咁應該得翻呢4隻碟放翻個櫃裏邊就 OK 完成噶啦。咁就擺翻好少少個手掣，咁就 OK 影張相，咁就睇下呢個屋企佢嗰個句子係咩？電影之夜一定會很白。咁睇嚟佢係出去準備睇電影，咁就因為都好長啊，越後越多地方要執。咁今集咁多先，咁下次我哋就係睇第4個長頭。落都 OK，咁可以 like、share 同 subscribe。咁我哋下次見，拜拜。